喂，有個觀景台咁威嘅依家，係新定咩嚟㗎？去唔去睇下？過去睇下啦，不如。咁靚，好啊，過去啊，及下。撞上去我覺得係。哇！有觀景台我都唔知㗎。我記得呢度係好靚，跟住可以落去啊嘛。呢度落得咩？落到去玩嗰個咩咯？係咪啊？新路嚟嘅呢條。嗰條架唔穩掂嘅。嗰個咩啊？嚇！石澳飛道啊！係啊！哦，你同阿米高玩嗰個咯，係嘛？灰色嗰啲水，牛屎水嚟。哇！呢度咁鬼靚嘅，兩邊整啲石仔擺喺度。石龍拱觀景台啊，又去下先，去下新地方。哇！要台嘅觀景要台啊嘛，話明要。觀景台喎真係。咁就要台㗎啦。咦？佢 OK 喎，佢每隔一級就可以踩一腳喎。喂，呢度有一條嘅。唔同咩？定係可以景家喺嗰邊落啊？上咗先啦。係嘛？上咗去睇下先。見到呢條路嗰啲。可能景家喺嗰邊落咧。係啊，可能可以喺嗰邊落。係咩？望到成個咩啊？山上面影落嚟差唔多啊！係咪同個荃灣影晒？喂，係靚喎！哇，成個荃灣喎，大橋啊！哇，有睇！哦，石龍拱下落，哇嚇！係呢條啊！啊係啊，啱啊 ，exit 啊，exit 啦，啱啊！哇，係啲木㗎喎，哇！咁過癮嘅呢條，有人啊！誒啱啊！有人上有人落啊！好多啊！呢條。呢條順好多，一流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呢度兩邊有石，好型啊！拍出嚟。哇！呢度有難度啊！哇，咁多犀利嘅，你贏，好嘢喎！嗰度上到嘅。勁仔啊！正。